坦洲街記康城4期啊，複式單位140方，買一層送一層。睇下呢個空間嘅區域咧，就係你自己用到嘅，全部都係贈送嘅。咁呢個係我哋嗰個地方咧，即係有2個入戶一個地方。咁首先呢個入戶係你哋自己嘅一個子母門，帶埋裝修嘅，全部都係一個膠標嚟嘅。我哋入嚟睇下我哋呢個140方嘅大4房嘅設計啦，2層6米層高。嗱，呢度餐廳嘅位置，咁嗰度咧就係我哋開放式嗰個廚房啊，半開放式加埋個小陽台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客廳嘅位置啦。睇下我呢個陽台非常之闊落，非常之大嘅，朝南向，採光非常之好啊！睇我哋小區園林。佢1樓嘅話，就再2個房間嘅，呢邊係1樓嘅一個公衞嚟嘅，做到個乾濕分離嘅。1樓嘅一個兒童房，呢度咧就係1樓一個大嘅一個主人房啦。呢度係佢嘅一個衞生間嚟嘅。帶埋個浴缸，非常之大啊！咁呢度咧就係獨立嘅一個儲物間啦，防啲細路仔啲嘢。咁呢度咧就係你專屬一個衣帽間啦，非常之大。呢啲飄窗全部幫你打好晒噶啦，非常之闊落。呢個房個2米幾嘅床都顯得好大。咁你而家去2樓睇睇，呢度咧就係我哋上2樓嘅一個樓梯嘅位置啦，可以上到我哋2樓，因為佢層高係6米啊嘛，即係唔會話覺得好壓抑啦，即係。整體一個空間感係好大，咁其實2樓係可以做一個好大嘅一個主人房嚟嘅，佢就隔咗係2個房間，咁呢度咧就做咗1個房間，即係主人房咯。咁呢度咧就係佢嘅一個書房，佢隔咗個書房，咁你到時自己去隔咯，你隔一個房間都可以嘅。咁呢度係放衣櫃嘅地方，呢度就係衞生間嗰個地方嚟嘅。2樓其實可以隔一個好大嘅一個套間嚟噶啦。街記康城複式單位140方，依家我哋有做啲特價，有興趣嘅話可以私信我，或者詳細啲嘅資料俾你，帶你現場嚟睇睇。